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雲端命理研究所嘅 podcast，我係小雲。今日除咗我，仲有 Ryan 喺度坐鎮。Hello Ryan，Hello，你好啊！咁我哋今日講啲咩好啊？第二集今日我哋試下講下火嘅日元啦，丙火同丁火。好啊，我講講丙火先啦。咁可能丁火你會熟啲。咁丙火咧嘅意象啦，根據老師所講咧，就係太陽。咁太陽咧，佢嘅意象就係好熱啦、好光啦，同埋佢係無方向咁樣去發射佢嘅光線。我哋身邊有啲同學仔都係丙火日元嘅喎。係啊，跟住你覺得佢哋點啊？太過熱情啊，熱情到咧招架不住。吓，真係㗎？邊個啊？你覺得我都唔記得邊個啦，唉，有幾個啦。？OK，跟住丙火嘅人啦，我自己都覺得幾光明磊落嘅。你唔知你覺唔覺得？係啊，丙火嘅人唔係小人咯，即係唔會背後做太多懟你嘅嘢咯，即係比較正直啲嘅，我覺得個人。最近有個個案都幾有趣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咁話說咧，我有個朋友，咁佢就啱啱生完 BB，佢奶奶咧就非常之關心佢。我朋友咧就唔係火日元嘅，不過佢奶奶咧就係丙火日元，生於夏天。咁佢奶奶咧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，都買好多補品俾佢坐月嘅，連陪月姨都話咧覺得佢奶奶好抌本去買啲補品俾佢。咁佢奶奶咧，除咗喺照顧佢方面啊，非常之有心啦，同埋係無方向咁樣去照射咗呢個朋友之外咧，喺育兒資訊方面咧，亦都係無方向咁樣咧去傳送俾我朋友嘅。咁話說啦，佢奶奶其中一樣嘅育兒分享就係關於戒夜奶，佢就同我朋友分享應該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戒夜奶啦，而佢又希望自己個孫係1個月就可以戒咗夜奶啦。我朋友聽完就好大壓力啦，1個月其實好多小朋友都未必係1個月啦。咁點解會有1個月呢一個諗法呢？就係因為咧奶奶嘅仔即係我朋友老公啦，就係1個月戒咗夜奶，所以佢就覺得個孫咧都應該1個月就戒咗夜奶。咁同時咧，佢唔係淨係關心個孫或者係諗個孫嘅方向啦，佢都係有諗過媽媽就係我朋友，希望咧個 BB 可以早啲戒夜奶啦。媽媽爸爸都可以瞓得好啲，因為呢個丙火日元嘅奶奶呢，佢係每一日去到我朋友屋企都會講一次，咁我朋友就覺得好大壓力。咁我朋友一開始呢，都係可能廣東話齋 hea 咗佢就算啦，但係呢，佢 hea 完奶奶又繼續講，hea 完奶奶又繼續講，佢就覺得好大壓力，咁所以佢就同我哋講咗佢好大壓力，因為佢啱啱生完 BB 1個月啦，就唔係好方便出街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喺網上面傾偈，咁先至知啊，佢真係好大壓力咁樣。咁因為佢覺得每一個小朋友戒奶嘅時間都唔同，咁所以佢覺得佢奶奶唔應該俾咁多壓力佢同佢小朋友，所以都感覺到佢奶奶嘅愛呢係好大壓力嘅。咁我就將呢一件事呢，同一個八字班嘅同學分享啦。咁我都有話，唉，其實都叫佢棄咗奶奶算數啦。咁我朋友都覺得，唉，棄咗佢就算啦。咁呢位八字班嘅同學啦，佢都係一個丙火日元嘅，不過佢喺冬天出世。咁奶奶就係夏天啦。咁佢就覺得唔應該咁樣棄咗奶奶就算啦，應該呢就要同奶奶講，反映翻俾奶奶知，佢覺得咁樣唔啱，唔應該1個月嘅目標去戒夜奶。然後呢，就應該 send 啲 YouTube 片俾個奶奶知，其實係唔應該1個月就戒夜奶，亦都應該要同奶奶講，唔好干涉佢照顧小朋友嘅方向，就應該俾個自由度佢。咁喺呢件事上面啦，其實都睇得出丙火日元嘅同學係真係，或者丙火日元嘅人係點？第一就係真係好正直啦，就唔中意講大話啦，有咩我就同你講。咁第二呢，就係都係無方向咁樣照射住其他人。咁大家可以幻想一下啦，如果係一個夏天嘅丙火就係奶奶咁樣啦，佢就係喺好熱嘅時間都照射住你，咁嗰個光呢就有壓力。例如大家可以幻想下夏天喺一個公園冇遮冇擋嘅情況下，有個太陽曬住，其實係一個好有壓力嘅陽光嚟嘅。咁我另一位八字班嘅同學呢，佢就係一個冬天出世嘅丙火啦。其實同佢都有一段時間相處，佢都非常之
nice 啊，亦都係一個好温暖嘅人啦，好好嘅人啦。咁其實嗰個感覺都幾明顯啦，就係夏天出世嘅陽光係好大壓力，而冬天出世嘅丙火呢，係一種柔情，令到喺寒冷之中帶點温暖。分享完呢一個故事，我唔係想講丙火夏天出世一定唔好，丙火冬天出世一定係好，只不過係照射住嘅光芒係唔同，壓力、温度亦都唔同。係啊，丙火啊，佢哋自己唔知自己做多咗咯。但同時之間咧，佢哋都係好正直嘅。係啊，即係冇嗰啲叫做太過，又唔係太過好心嘅，即係冇嗰個叫咩啊，冇想害你嗰種熱情咯，即係真係純粹好想幫你啊嗰啲熱情。不過就唔知自己做多咗啦，因為太陽太過猛烈，射到個人光咗。你係咪都好有感慨？你俾邊個丙火係對你啊，對到咁？不如你都分享下。係啊，哎呀，我有個朋友啊，佢又係丙火嚟嘅，咁啊仲要身強。咁咧，新強嘅丙火真係仲勁啦，咁就真係熱情到咧，24小時都係好好招呼啊！得閒啊，請我飲茶啊，又食飯啊，又陪我跑下步啊嗰啲，即係咁好，太過熱情咯。咁有陣時我又覺得，你又唔使做咁多嘅，點解你唔中意即係佢陪我都需要你跑步？啲自由啊嘛，大佬係咪先？你知㗎啦，丙火嘅人跑步好長啊嘛，吓，真係㗎？佢哋係點啊？即哇！係跑得點樣追好快。到佢啊？跑得好快啊，好似〜以前細個電視廣告咧，GP 嗰個電池啊，插落個兔仔度，個兔仔爬得好勁啊嘛，係咁你類似嗰種。咁你仲有冇同佢跑步？咁啊冇啊，都係食下嘢見下面算啦。即係睇嚟你都驚咗佢佢。係啊，太過熱情啊，新強嘅丙火啊，好即係好人嚟嘅，不過熱情一滯咯，即係太難招架啦。不過如果當然有啲人中意呢啲，即係中意呢種熱情咁啊，另計咯。我自己就覺得 OK 嘅，係啦，但係都係要有翻啲距離啦。我諗，咁你自己有冇遇過一啲係丙火嘅上司或者丙火嘅同事啊？我遇到一個丙火嘅客咯，係，咁佢係點好好，樣呢？佢係佢又唔係話好扯嘅，但係即係變相好似變咗我係佢個客，咁佢教埋我應該點樣做啊？個價點樣 set 啊？呢樣嗰樣，即係變相佢想全包做晒所有嘢，但係哇，佢係冇，但係佢又唔係即係冇呢個害意嘅，即係好純粹，真係好心地咁樣咯。係啊，我明啊，我諗就同我朋友個奶奶個 case 係一樣啦，就係佢唔係想害個孫啦，咁當然做奶奶一定係錫個孫啦，但係佢哋可能真係中意將自己個圖擺埋喺人哋度，跟住佢好希望人哋係跟佢嗰一套去做，但其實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同一樣嘢，同埋同時之間都有，即係可能每一個人啦，特別我哋學八字知道。有10個唔同嘅日元啦，我哋咁即係咁樣講咯。咁或者10天干啦，咁其實每個人做嘢嘅方法都係唔同，所以丙火嘅話，我諗，但即係我又好難叫一個丙火嘅人，佢要去聽一聽人哋意見，因為丙火嘅意象同時都係喺個天上面咁樣，因為太陽只會喺天上面，佢唔會跌咗落嚟，所以丙火嘅人咧好難聽得。即係好難會聽人哋意見咯。係，我諗呢個都相對上係比較即係有一個明顯啦。我諗無論係身強身弱啦，我唔知你點睇。誒，我覺得新強嗰個人個天光嗰個性格會仲突出咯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新弱就即係 compare 翻又唔係100，即係冇咁熱情咯。咁可能60%、70% 熱情咯。即係佢想做嘅，即係佢想好熱情嘅，但係咧就好快攰啊！你見到佢
新約嗰啲丙火啊，或者新約嗰啲火嘅人員，佢好想做，但係一做過咧，佢自己都攰咯。係啊，咁啊，我都當然啦，丙火另計咧，丙火太陽啊嘛，唔識攰。咁新約嘅丙火都勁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哋嘅師傅啦，佢都有講丙火咧係唯一一個天干咧，真係唔驚身弱嘅，特別係丙火後生嗰陣時咧，個活力真係好好，因為後生多數我哋身體都唔錯咁樣，但係一去到年紀大咧，就要去關注。不過我見到咧，我哋有一位嘅同學啦，我冇記錯，佢好似都係50幾歲嘅丙火啦。男人嗰位，其實我見到佢而家個體力都係好好啊，我唔知你覺唔覺？我覺得係啊，係啊，好應該話丙火係又唔係，應該又唔係唔識攰嘅，只不過佢即係佢個精神狀態永遠都好 high 咯，即係係或永遠都好想做，好想做，好想做。係或者係唉，即係體力上係好好多咯，可以例如我哋另一個丙火嘅女同學啦，據我所知佢都可以跑步係好有精力啊，日日去跑啊，跑好似5K 6K，咁當然啦，for 一個跑步嘅人嚟講，其實5K 6K 就唔係一個真係好長嘅路啦。但係佢可能平時都唔係好做運動嘅，但佢要跑就真係可以一嚟就咁樣跑到，咁所以我覺得丙火嘅精神真係幾唔錯咯。同埋咧，嗯因為我係一個咧好唔知醒嘅人嚟嘅，即係我唔係真係想唔知醒，但係真係成日都覺得啊好攰啊咁樣啦。但係咧，據我所知，我哋個丙火同學咧，佢話佢後生嗰陣時啦，咁佢係身強嘅。咁佢咧就話佢後生嗰陣時，無論前一晚幾點瞓都好，即係好夜瞓都好啦，佢第二朝早都可以係8點準時返到公司。哇！我覺得真係好犀利。係丙火嘅人嘅特質就係咁啊。咁丙火作為，即係我都可以覺得10天干入邊非常強嘅一個天干啊。咁你又記唔記得其實佢最驚係咩咧？丙火最驚應該係癸水啦，係點解咧？因為雨蒙蒙啊，即係個太陽照唔到。你嗰個癸水，你想象一下，好大霧，好多雨點，即係想陰天又唔陰天嗰種感覺，又唔係落大雨喎，即係嗰種咧，哇，好濕啊！聽落誒都。係啊，好濕氣好重嗰種，個太陽都射唔到落嚟嗰種感覺咯。咁丙火除咗驚癸水，仲驚啲咩咧？你覺得？其實我又覺得丙火真係冇乜嘢好驚。冇乜嘢好驚，即係太勁啦，太陽。我諗唔係佢自己驚咧，就係人哋驚就係、哇！係啊，如果嗰個人原局已經有2個丙火，或者 office 2個高層都係丙火，哇！真係諗起都驚，就係不停咁樣去取下啲下屬啊，不停去照耀啲下屬，哇！熱到抽筋啊，諗起都覺得辛苦。係啊，應該咁講，佢哋即係其實我覺得以真正嚟講啊，即係你搭埋性格啊嗰啲咧，又真係好似冇乜天敵嘅。我啊，即係自己感覺個人說法啦，咁啊就真係冇乜天敵。即係如果以一個人性社會嚟講，係，我都覺得係，即係如果話好，即係如果你一個事業心好重，或者係好想 build up 自己事業王國咧，我覺得作為一個丙火係幾着數嘅，因為真係能量上係源源不絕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或咁你者丙火嘅運動員咧，應該都好勁啊。係啊，咁你覺得如果一個丙火入邊啦，其實嗱，我有一個人原局有4粒字係天干，你覺得另外嗰3粒字其實見乜嘢幅畫會更加靚呢？以一個你諗下一個郊野公園，有山有水有木，哇掂！哦，咁即係壬戊同埋甲啦。係啊，哇，如果大運嚟個得庚，仲正喎，甲戊庚天上3K。係啊，所以不過當然啦，我哋唔講，仲未講另外話夏天出世啊、冬天出世嗰啲啦，係我哋第二集。咁都會有，
係啦，都會有影響咯。咁但係但係純天光嚟講就真係係你諗下幅畫郊野公園，係啊山頂啊太平山，你諗下，佢下邊就係維港啦，個畫面幾靚，咁啊最正啦。即刻立體晒啊係啊，！OK，最高咁我嘅最高嘅格局咯，你咁講。丙火就好鮮明啦。咁我點樣分丙火同丁火咧？丁火其實啊，你自己係咪丁火嘅？咁你覺得，不如你都講講丁火嘅意象，或者你覺得丁火嘅性格係點啊？丁火咧就柔弱嘅火，你就想象一個蠟燭嘅火啦，咁就能屈能伸，即係照耀到，例如床下底啊，你懟個蠟燭落去，你都照到噶嘛。咁但係雖然照到好多嘢就得人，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唔襟燒，即係好易謝。你覺得你自己好易謝嘅？係啊，好易謝啊！呢你啲30分鐘啊，頂唔順噶，次次你要做飲啖茶，食個包，跟住再嚟過先得。你身強定身弱啊？新藥啊，咁你係覺得唉，成日都唔夠氣做嘢係咪啊？係應該咁講，好易攰咯。咁你即係點樣？個人咧，你做哦半粒鐘啊嘛，半粒鐘咁啊，唞5分鐘咯。你話做翻工做嘢定係做運動啊？做乜都係，即哇！係例如可能你係做1粒鐘咁，你咪唞5至10分鐘，食下嘢，飲啖水啊，再砌過咯。即係丁火嘅缺點就係咁啦，唔襟燒，即係蠟燭啊，好即係冇乜要，一定要有燃料啊。咁你覺得丁火有啲咩？即係你講咗丁火最大缺點就係好易攰啦。咁你覺得丁火，即係作為一個丁火，你覺得你有咩優勢之處咧？比起丙火？應該咁問，丁火佢能屈能伸，即係太陽咧，佢係咪都照？但係有啲角落頭照唔到噶嘛，即係例如有床下底照唔到噶嘛。但係你丁火咧，你蠟燭咁，你揸住個蠟燭周圍行，周圍懟唔同角度，塞入床下底，塞入個衣櫃裡面都照到噶嘛。即係係啊，丁火嗰個可塑性比較高啲。簡單啲嚟講就係丁火可以照到方寸之地啦，丙火就係照耀大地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丁火就得人，即係就到人多啲咯。係，即係你就你啲女朋友好就得嘅。啊，都好就得噶，但係就得即係丁火，你一做丁火咧，佢人咧就唔最大問題，唔知自己做到一做多咧，咁咧就好快過嘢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個蠟哦，燭係再照多幾照啊，好想照啊，照多5分鐘啦，咁蠟燭都升埋。丙火啦，我哋啱啱喂，如果佢想係成就大事嘅，丙火就一流。咁你覺得丁火嘅角色其實應該係做啲咩咧？丁火你可以想象係一個文明之火啊，即係嗰陣時嗰啲原始人喺個洞裏面，誒、轉嗰啲木啊，突然間啊生火，即係嗯係比較文明啊，嗰啲讀書啊，例如用知識啊分析問題嗰類，因為火主文明啊嘛。嗯即係關於文書上有新嘅 idea 啊、創新啊呢樣嗰樣咯，即係嗯丁火比丙火嘅人係個優勢喺呢度咯。嗯，我諗仲有另一樣嘢就係丁火，始終佢個火比較細咧。你係一個，即係例如可以幻想一幅畫，以前啲人係拎住個丁火，可能拎住蠟燭咁樣去行路，咁我諗佢會比較容易近到人啊，即係幫到人，唔似丙火佢係喺天上邊。即係丁火嘅角色啦，我自己眼見有可能有啲朋友佢係丁火啦，咁佢哋相對係輔助嘅角色啦，就未必真係帶領者嘅角色啦，但係輔助嘅角色可能喺現今世代係好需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AI 時代其實好多時我哋需要做一啲人同人之間建立關係嘅工作，相對上會比起可能做 IT 啊，或者係淨係做電腦嘅嘢或者文書嘅嘢咧，係即更加容易啲喺 AI 嘅世界突圍而出。
咁所以我諗，如果係一個丁火或者聽緊我哋 podcast 嘅觀眾啦，假設你係丁火，你相對上比較迷失方向。如果你喺即係工作上迷失方向啦，我諗如果而家有啲聽眾，你哋係丁火，可能你哋喺工作上面有少少迷失方向，可以試下做一啲係輔助性嘅工作喺公司，或者係一啲背後即係可能你越係做一個協助嘅角色啦。或者係做一個人與人之間嘅橋梁啦嘅角色，所以我相信你哋會做得幾出色嘅。同埋咧，我記得嗰陣時老師有講過，丁火一個能力咧係好出眾，就係解決問題嘅能力。咁如果一個丁火佢解決問題嘅能力好高，同埋佢係喺幕後度做，我相信佢喺工作上嘅成就，相信都唔會太差。我諗無論係丙火定係丁火，其實佢雖然係可能大家會聽到，哇，丙火好似好正啊，好多能力都係好高啊，或者佢有源源不絕嘅 energy，但其實佢都會有佢嘅不足啦。咁丁火都係，雖然大家聽到好似即係阿 Ryan 師傅頭先講，丁火成日都會覺得好攰，但其實佢都有佢嘅優勢，佢嘅優勢就係好容易接觸到人。所以即係每一個天干都有好同唔好，最緊要係揾到自己嘅強項同弱項。我諗係了解八字最重要嗰樣嘢啦。係啊，呢個十分認同啊，因為唔一定你係，即係你一定要點講，你要發揮你嘅長處，避你嘅短處啊。咁係八字基本上就係類似咁樣幫到你哋咯。啱啱就有講啦，丙火咧最驚就可能係見到癸水啦，最中意就見到壬水啦，或者係戊土或者係甲木啦。咁丁火嗱，你即係丁火啦，你啊最熟啦。丁火其實格局上面見到啲乜嘢係最好咧？最好見天干言論啦，最好見甲啦，見庚啦，甲係庚丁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你首先甲先啦，有燃料俾你燒，根佢哋嘅說法就係你個根去劈嗰個木有嗰啲火花出嚟，乙木得唔即係得啊？乙木都得，但係一碌樹木係比較襟燒啲嘢，乙甲木木啊嘛，甲嗰啲木成草啊，係草草係啊，甲木太少。啊，乙木啊草太少啦，甲木就勁啲啊，幾棵樹俾你燒啊，大佬，連根都燒埋啊，草啊唔得啦，草好快俾風吹一吹就謝啦。咁如果一個人佢哋原局八字冇甲木，咁點算啊？作為丁火，咁啊，只要取乙木咯，有乜用乜，或者冇配如果埋個運，如果即係個乙木都運有夾冇咧，咁啊，連係乙木都冇，咁唯有叮叮叮比劫啊，或者要唯有種棵依附着，樹啦。我諗我依附住丙火咯，都得嘅，依附住丙火，會唔會丙火啲或者光芒丁火，太勁，遮晒佢哋，係啊，遮晒，但係冇計啦，你乜都冇，頂住先啦，頂住先？我諗。起碼起碼太陽都有啲能量俾你射下嘅。咁又係嗰陣時，我記得有個朋友就問我啦，咁佢即係八字啦，點樣可以再好啲啦？咁佢係丁火嚟嘅，佢就冇甲木嘅，咁我就 suggest 佢，不如你去花園街買棵樹仔，日日擺住喺身，即係或者擺喺你做嘢地方或者屋企咁樣樣，咁可能就頂頂佢啦，咁樣樣咯。都得啊，總之丁就係要簡單啲嚟講，新藥啦，新藥嘅丁就要行印咯，即係總之要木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好啦。就有嘢俾佢燒。好啦，咁我諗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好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